大家好，咁有一段時間都冇拍片啦，因為近排考試啦，所以有一段時間咧都冇上傳呢個片啦，咁呢個可能會有啲雜音啦，今次，咁我就買咗呢個買咗成 set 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呢個，呢個我唔知叫呢種叫做咩啊。咁就係破件啊隻手呢，咁我就有呢個 Visa 裏面另外嗰個人啦，咁我就唔記得叫咩名啦。跟住水龍太、土龍太，跟住呢個就塔圖巴。咁因為好耐冇上，我諗住應該追翻程度，咁一次開多啲。咁最後我買咗2包呢啲，你買咗個餅卡啊，咁有 AR 卡嚟嘅，咁有呢包未開。咁就咁樣嘅，跟住嗰塊餅咧就威化餅，咁都幾好食嘅。咁呢個就 X 啦，同埋佢就個背景都係一樣。咁可能就係唔知咩啊佢話。呢個咧我就開封咗，因為啱啱忍唔住開咗，就唔記得咗要拍片。咁就好細個啦，唔知點解。但係呢嚿嘢話幾多錢？你5秒鐘呢？5、4、3、2、1，竟然要98蚊！呢嚿咁細粒嘅嘢，我俾佢出面呢盒嘢誤導咗。佢出面呢個圖案都咩啊？都大隻過佢啊！尤其是係俾呢個誤導咗。呢嚿咁嘅嘢竟然需要咁介紹翻個盒啦，咁就冇乜嘢。咁就側邊有呢個Fox 40號掣啦。咁佢中間個心係有啲數字嘅。咁呢個係格鬥嘅超級 Captor 啦。咁呢個就係嗰咩啊？阿極圖，你唔知咩另類阿極圖好似叫。咁呢個就係我嗰個啦。咁我就拎咗一把響屋企裏面 N 年前嘅戒刀啦。我錯了，這把 N 年前的戒刀係生鏽而且斷口，咁唯有用呢個人手啊，係唔可行，我要去拎價錢。好，返嚟啦，始終係要拎鉸剪。咁我就見到，因為網上面好多人都拎呢個戒刀嚟開啦，我就唔知點解，我就比較中意用鉸剪，因為比較方便。戒刀佢唔知點解要咁樣咁就有呢個主題啦。咁佢對翼就伸咗出嚟，但係雖然佢呢個係比較貴啦，但係做得幾好嘅，我覺得。佢個身體好精緻啦，我覺得都 OK 嘅。就係衰在唔知點解咁貴。佢又好似唔知咩事啦，失控啊，係失緊控啦。應該佢依家係失緊控，跟住暴走啩。定失戀。咁個腳架應該擺喺呢隻腳，應該係啦。連隻腳都細過人嘅，佢呢個係，但係都做得幾精緻 ，OK 嘅。咁如果滿分係10分嘅話，我俾8分佢，扣嗰2分係價錢分。咁我而家開啲4盒啦。咁我今日開住2盒先啦，唔係大家冇咁多片睇，
因為經濟有限。但佢咁我唔記得講呢個價錢，呢個就84蚊。我都係咁用人手暴力去開呢盒先係比較好嘅。我今日我唔順住1、2號，我開晒啲單數，開咗1、3先。我而家開啦，好啦，開咗呢個 Visa 嘅。呢個同 Visa 裏面另外嗰個嘢，我就唔記得咗叫咩名。呢度依然有個碼啦，咁係又係咁噶啦，大家都見慣噶啦我諗。依然係後面全部黑掹掹，跟住係條腰喐得啊，隻手喐得啊。不過我覺得呢個做得 OK 啦都。依然裏面，哇，花嘅形狀，咩事啊？而家花嘅形狀，好神奇。平時嗰啲咧就佢賣佢呢個袋係黃色嘅，平時嗰啲係藍色嘅，跟住仲有咩一粒圓形，現場食咗佢先。味道同舊嗰個就係一樣嘅，咁但係個形狀唔同啫。開下一個，呢個係土龍啊。土龍反而我覺得好似真係嗰啲顏色啊，好似好都係呢個古怪形狀嘅花糖啦。好，都係隻手咁喐得啦。大家雖然都知，但係我都介紹下啦。呢條腰個230/60度，唔得喎，我喐少少啦條腰。呢度依然係有個手掌，但係呢度戒指有啲紋啦，算係有啲啦，但係又全部黃色。唔知點解咧？呢個土龍魚蟹俾我感覺咧，就係覺得佢好肥。同埋點解佢好似腍咗？佢件袍啊，呢度好似特別，即係軟膠嚟㗎呢啲雖然唔好，但係佢件袍點解好似特別腍啊？有冇如果大家睇過之前嗰個靈王咧，即係介紹靈王嗰個又係呢種 size 嘅玩具，佢冇咁腍㗎。呢個好，呢個比較硬啲啦嚇。都係條腰唔可以360度啊，定係唔夠力？可以擰嘅，不過呢度就凸起好樣衰咁。佢呢個就呢度有隻好似獅子咁嘅嘢啦，我未睇到嗰度。因為考試都唔得閒睇咁多片啦。我記得咧，佢呢度咧就係好似 Visa 咁啦。呢度係佢個樣嘅咁嘅戒指嘅。呢邊就係佢嗰啲好似動物咁嘅戒指啊，海豚啊、蜥蜴啊嗰啲咁嘅。多謝收睇啦，今集下一集就開呢個24號嘅呢種啦嘅呢個食玩啦。希望你收睇下一集。好，就排好先。我唔記得評分添。如果呢啲俾我俾分嘅話咧，我就會俾7分佢啦。因為呢啲咧多數都係俾前面好靚，但係後面咧就咩色都冇啊。你有睇到呢度啦？前面咪好靚咧？呢度銀色嘅鏈，但係黃色嘅。係啦。
咁7分呢個係 OK 嘅，我覺得。咁希望你收睇我下一集嘅開封呢個水龍形態，同埋呢一個算啦，水龍形態同埋呢個 OS 嘅 Turtle 霸嘅呢個食玩嘅開封啦。咁今日就多謝你收睇，拜拜。